見到緊147喎，上上黐線嘅。OK 喎，OK 喎。240，最衰240唔好出啦，240佢去荃灣返去有鬼叫啊！哦，head 位啊嘛。係啊，163都冇出啦今日。好在你琴日點嘅？不過反而13、179有出。係咪？琴日我哋咩488嗰個啊？488有出啊！我陣間想玩打鑊佢真係。打488啊嘛。打鑊488啦，因為我哋琴日兩個。我哋你想影到邊度？你中意啊，我冇乜所謂嘅。你知要過多次海喎。嚇？要過多次海咯。過次海咯，搭東涌線咯。依家2點啫嘛。係。你有冇同我講咧？阿488又同我玩捉伊人啊嚇！即係我哋到咧，即係我寫瘟神車啊，咁要做。嚇咩？我哋話做要寫瘟神咯。邊個啊？488。哇！佢咁樣玩我唔寫佢瘟神，你我係佢有鬼叫喎。係佢。191、146都有喎。哎呀，咁啊係啊，咁啊大劑咯。係有啲瘟神係有鬼叫嘅。我抽埋係咯。133有冇啊？嚇？133應該有。知啊。食咗轉車客肯定。呢度食哇！但係下一個站咧真係多人到你咧，真係。阿當睇咗我嗰段筆29號啦已經，跟住佢話唔係次次都跟20，跟住我打咩連續3個禮拜都係跟20號尾喎。係啊，我真係咁同佢講咯。係咯，話咁巧。係巧合嘅啫，應該。連續幾班鬼叫車，揀數想搭唔到都難啊！亂入嚟，一時啲鬼叫車冇出，跟住一時啲鬼叫車全部堆晒一堆喎都係。即係學埋東鐵嗰啲遷就咯。係啊，成堆咁走出嚟。抽啦！對我抽778，778哦，
金龍嚟嘅對面個抽，冇睇錯嘅話。係啊，係啊，金龍號啊。喺度玩神仙。因為我認得嗰個778係配屬呢個金龍號噶嘛。我記錯78778嗰抽係嘛？哇！下一抽真係有3隊波卡啦，下一抽啊！呢度係下一抽。嗰卡叫766。哦，可能我冇。係啊，對面係金龍嚟嘅。哦，48。哦，下一抽你個抽啦。今日我哋全部影嗰啲片都係起步。嚇？我哋依家暫時影嗰啲片都係起步。係啊。陣間同你去調幾定？我哋有冇糖乾油蝦啊？酒成日一定係開到翻。有嘅有分嘅有。我播佢入油麻地係冇開慳嘅，因為幾次都唔開我。對面147係啊！恭喜你啊！恭喜晒，我係車一抽。恭喜你啊44365。恭喜你啊128。哎呀，遮住咗添個卡把啊嘛！哎呀，嗰個卡把咯。如果唔係我估到你會燒埋。係嘛？打撞俾佢，佢用翻一個粉絲一個咧上面真嘢嚟啊，上面真嘢，坐車啲人。488反而。呢抽就你愛車，我呢坐緊呢抽就我愛車。後哦，彈門。地方打咗喺第二嗰陣時，跟住後車要小心啲喎，真係要。呢抽就你愛車。128嘛，對面。坐緊呢抽就我愛車。49，跟住下一班31。31，拋晒乜事？幾部係 OK 嘅。咦？佢中間嗰度都識鬼叫嘅，佢中間嗰度都識鬼叫嘅。因為我有一次喺葵芳站睇下213-178入一台咧，佢中間嗰度 OK 嘅，係啊。對面係啦，冇錯。31度。望到間785係3代嚟嘅，3代嚟嘅對面係。178喺呢邊。13178係啊，冇錯。冇錯。哦，跟住2431、241。哦，我個生日車就中間440。唔係啊，冇。係啊。中間440啊。黐線嚟緊幾日都係咁。唔係啊嘛。32度啊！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。傷神。暴力關門咪咩咯？有啊238粉咯。嗰個係假意思嘅暴力。你見到我題目名點寫㗎啦？我見到內附暴力關門，有暴力開門，梗係有暴力關門㗎啦。最衰係咁。唔排除佢可能會換車。係啊，冇錯。
Chelsea，唔係喎 M 嚟喎。邊個？713啊，嗰個拖下叫。哦，垃圾王啊！小心月台空隙，請小心視線。Please mind the gap。食晏添啊！卡機先啦，10分鐘。係。